收嗲啦！好啦，而家係第3日嘅朝早，已經差唔多1點啦。咁咧，因為琴晚咧我就去咗食呢個拉麵，就搞到2點幾3點先瞓，咁就遲咗起身。咁今日又 miss 咗呢個酒店嘅早餐啦。不過唔緊要嘅，瞓覺先係最緊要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就要去奈良同啲鹿打交啊，要有翻足夠嘅體力，係咪？啊，好，出發。Krispy Kreme， 我覺得香港真係要開翻咯，呢間太緊要啦，都唔知做咩執笠，好心啲香港人接受下啦。咩太甜，傻撚就係要佢啲甜啊嘛！甜品唔甜點叫甜品啫？叫普通品算啦，唔甜喎，傻嘅。你話啱啱先？即係講真。我好中意嗰啲糖水，你都唔甜嘅，咁就飲水啦，又要健康，又要怕肥，又要食糖水，唔知做緊乜？跟住講真，就好似嗰啲咩素豬肉咁樣咧，嗰啲新午餐肉都戇鳩嘅，屌你又要扮 vegan， 跟住又要想食翻啲肉。要整嗰啲口感，整完又唔似個蝦濕仔啊嘛！呢啲真係甜品嚟㗎嘛，係咪 ？Krispy Kreme。唉，我哋嚟到奈良啦，我又見到呢一間叫中谷堂嘅東東，佢入邊就有呢個餅賣啦，呢個草餅。咁啊，啱啱200yen買一嚿翻嚟，試下個味道先。我以為佢會再煙韌啲喎，佢係一咬就斷嘅口感嚟㗎。入面有啲紅豆啦，甜甜地，幾好食㗎喎，又唔會好流。唔錯唔錯，幾好食幾好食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去嗰邊。一路行過去，就會去到一個奈良公園，就會見到我哋要見嘅主角啦，就係啲鹿啊！好啦，我已經嚟到呢個奈良公園嗰頭啦，已經見到好多，哇！聽到嗰啲鹿喺度叫緊，不得了！呢度有一隻啦，喺你而家喺度咧攤緊啊，因為太熱啦，跟住瞓得幾冧。哇！叫醒嘅，勁嘈！你睇下，你已經唔當人係奇怪生物啦，勁超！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要去買個鹿餅啦。梗係要周圍揾下啲鹿餅喺邊度可以買，買鹿餅我就可以去拍餵佢哋過程啦。但係好似話唔好摸佢。唔摸得係因為怕鹿 BB 身上會有人類嘅氣味，導致佢父母棄養。勁多呢度咩事 ？Oh my god！ 呢隻女女嚟㗎應該。見到？哇！仲有斑點添嘅呢隻。Oh my god！我哋捕捉到呢個強姦現場，睇下呢隻公鹿，係咁追住佢嘅屎忽嚟舐，勁狗勁狗，懷疑啊呢度在場全部女都係咁嘅，睇睇佢，勁鹹濕，勁鹹濕，又追又追，我哋繼續跟蹤呢隻鹿，跟蹤佢。係啊，周圍舐人屎忽，啲強姦犯、強姦鹿，哇！又舐人屎忽，黐人線，哎呀 ！OK， 我哋認住你，鹹濕仔，收嗲啦！番梘強啊！佢就係番梘強，記住。
畏罪潛逃而家呢個人，佢掉低晒佢啲女女。機會嚟啊，飛雲！我偷偷地行埋去，一嘢擒上去嚟個後入。嚟啦，大領！呢度好多人望住啊！喂，你班撚樣走開啦，仲唔好阻住我卜嘢啊，小春袋啊！仲唔識就仲拍添啊！屌你老味，當我拍 AV 啊！走啦，仲望！唉，屌都冇 feel 嚟㗎，唉，走啦，扯都扯唔起啦！呢班撚樣阻鳩住晒。做乜嘢？做咩喺度鬥撞？嬲鳩啊！我哋撞到個頭殼頂係損撚咗喎。我又想屌閪啦！我都想屌閪啊！屌唔屌到？屌唔到？哎，平衡唔到啊！哦，又打交！佢不停就係呢一個無限屌閪。哇！嗰邊嗰隻。好啦，咁因為咧，我哋行咗好多個鋪位咧，都係話賣晒啲鹿餅嘅。咁始終我哋都遲嚟啦，而家都4點幾啦，賣唔到鹿餅都情有可原嘅。不過唔緊要，我都體驗咗呢個俾鹿撞嘅感覺啊，又唔係好大力嘅，不過佢都撞到我條褲有痕嘅。呢個就係俾隻禿頭鹿撞嘅印記啦。OK， 我都係俾鹿撞過嘅人。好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太陽就落山啦，咁我哋就嗱聲去下一站呢個京都嘅 Team Lab。OK， 好，我哋行啦。我哋喺走嘅時候遇到一個好好心嘅旅客，佢送咗一塊餅俾我。我哋先係獵人，我哋去揾鹿。我要揾一隻識對我鞠躬嘅鹿。嚟到附近仲有少量鹿㗎，呢度都近地鐵，不過都有鹿嘅位置啦。咁我哋攞住1001塊餅，不過餵佢哋之前，其實我想試下呢塊餅咩味。我哋搣少少出嚟 ，OK， 呢度少少啊。其實呢啲應該食得嘅，鹿都食得人。哇！麵粉加水，零調味，好 raw， 冇味喎，完全冇味喎，真係冇味喎。咁撚超嘅，食飽佢冇反應 ，OK， 唔理佢。我哋1001塊。哇！佢仔喺度做咩？喺度磨角。呢個 uncle 係咪有賣㗎？呢位 uncle 都係啲愛鹿人士，佢勁好人，仲俾咗啲果實我哋餵啲鹿添。2 3 3，係，哎呦，哎呦，乖咯，哎呦，OK， 嚟，一個，哎呦，我好乖啊佢，試下呢個啲，哎呦，你俾我，肚唔肚餓？乖唔乖？嚟，OK， 1 2 係 3 嚟，嚟，喂，高音，好啦，最後一粒啦，好冇？你係，哎呦，冇啦，拜拜。哇！
好正啊，勁乖喎呢隻。OK， 我哋嘅奈良之旅係成功嘅，我哋玩夠㗎啦，可以真係轉場啦！我哋好晏啦而家。